嚟啊！我哋而家呢，位於我哋碼頭對面嘅一個小區啊，呢個海景小區呢，我哋嘅馬鞍島南部嘅灣中新城啦。咁呢個小區呢，其實都係好多香港朋友買咗呢度嘅喎。咁早期呢，買緊係2、3萬嘅。咁今日呢，華姐呢帶你嚟睇套非常筍嘅純海景嘅單位，只需要10000零蚊就攞低啦。同埋呢，而家整個小區嘅環境呢都非常之舒適嘅，有我哋嘅泳池啦，同埋我哋1樓大堂嗰啲配套啦，同埋我哋成個小區呢有啲跑道啦。平時呢，我哋早上啦行到海邊嘅健身，或者係我哋喺小區裏面健身都係可以嘅噃。咁成個小區呢，佢有8棟樓嘅。咁今日呢，華姐帶睇睇嗰套海景單位係144平嘅，可以感受一下我哋嘅海邊嘅海景單位究竟靚唔靚仔？走睇樓。哇！睇睇咁長嗰陽台，同埋呢最勁嘅就係我哋而家可以睇到純海景啊！對住我哋深中通道啦，對面30分鐘就可以去到深圳前海。咁旁邊呢仲有我哋嘅中山客運口岸喎。咁過咗呢條橋呢，對面呢有個好出名嘅深中日出打卡點啊！我哋可以露營啦、睇日出啦、BBQ 啦都可以嘅。咁睇翻中間呢個位置呢，就係我哋馬鞍島嘅一啲中部嘅企業啦。而家都有200幾家企業已經係入駐咗噶啦。咁睇翻我哋呢邊啦，我哋睇翻就係有個山景啦，嗰邊過去就係我哋嘅南朗鎮。咁而家我哋嘅翠亨新區呢，馬鞍島呢，其實佢係分為中部、南部、北部嘅。咁而家我哋喺呢個位置呢，就係我哋嘅南部中央商務區。咁中部呢，就係我哋嘅高科技一啲企業啦。北部呢，就係我哋嘅居住區，即係生活比較便捷啦。咁睇翻我哋成個單位先，呢個單位呢個賣點肯定係海景啦，純一線海景嘛。但係佢裡面嘅佈局亦都係非常之合理喎。144平呢可以做到南北對流啦，雙陽台嘅。咁通風採光呢亦都係非常之舒服喎。因為呢，對於呢種戶型呢，喺我哋呢邊呢，其實都係算係豪宅噶啦，因為佢係南北對流啦，同埋係大戶型單位啦，仲有呢，佢係可以做到4房大廳大房嘅。咁睇翻我哋嘅房間嘅佈局啦，咁入到嚟呢係會有3間房間啦。咁呢邊呢係我哋嘅一個次臥室啦。咁嚟緊左手邊呢係我哋一個臥室，係可以通到陽台嗰邊睇個景觀，亦都係非常之 OK 啦。咁入到嚟呢，我睇一個大套房、大主人房。呢個主人房應該有30平啦，真係超級大啊，等於人哋一間屋咁樣。咁呢仲配有一個衣帽間嘅。咁衣帽間呢，再過嚟呢，亦都可以睇到我哋好靚仔嘅河景啦、山景啦。咁而家呢套單位呢，業主呢，而家係誠意出售嘅。仲有呢，業主真係蝕咗200幾個啊！而家只需要17000嘅單價呢，就可以攞低我哋呢個大戶型嘅海景單位。真係馬鞍島之前話，馬鞍島好貴啊嘛，但係而家馬鞍島真係唔貴咯喎，可以打個5折，你覺得抵唔抵呢？如果你覺得抵嘅，或者你想更了解馬鞍島嘅資訊嘅，快啲聯絡華姐睇睇啦。行翻出嚟我哋嘅小區門口啦，就係我哋咧呢個灣中新城咧，佢分為3個組團嘅。咁啱先我哋睇到咧就係希灣府啦，咁旁邊呢個咧就係瑞灣府，再嗰邊咧係粵灣府，係3個組團嘅。咁啱先我哋睇到咧希灣府咧係最靠海邊啦，亦都係海景單位最多嘅一個組團。咁睇翻我哋成個沿路翻出去咧，就係我哋最關心嘅商業中心水街。預計咧大概5月就可以隆重開放啦，所以呢度咧除咗我哋嘅客運口岸啦、公交樞紐啦，同埋我哋嘅馬鞍島最大嘅商業體都喺我哋萬科灣中新城呢邊嘅喎。如果真係對馬鞍島想詳細了解嘅，可以繼續關注華姐。